你嗰個你做一做嗰啲靈活度啊！哇！你睇啲70歲女70歲嚟嘅，而家你隻腳咧靈活度，呢個教授話咧，你隻腳會翻20-30歲嘅靈活啊！真係啊！係啊，個腿腳啊！嗰啲腿腳啊，你睇呢啲鞋墊啊，一個小鞋墊，一個你睇嗰個老師啊，以前咧拍戲啊，即係周生咩嘢，而家翻去，佢以前見我咧係咁扎扎跳，因為老師喺度扎扎跳，行路仲係咁樣啊，係，早嗰排㗎嘛，真係。而家可以點樣輕快啊！哎呀，而家我唔敢咁放縱住，大步嗰度咧，係嗰啲力未到，係自己知㗎。但係好翻好多啊！真但係就係已經輕巧咗啦，輕巧咗好多，輕巧咗到一小跳到就得㗎啦。因為咧，你係我去湖南行上山行2次啊，湖南嘅咩山啊？咩靈山我唔記得係咗，我上網睇。即係你爬上去，隻腳都唔攰。即係嗰個山咧係又陡又斜，樓梯有咩嘅？係爛喎。咁嗱，你做完呢個鞋墊，你嘅感受點樣？我哋過嚟少少嗰度。頭先咧，我就跑去嗰架車度，我覺得自己隻腳好似飛咗過去，飛嘅咁樣，即係會彈㗎。即係佢彈你去嗬。係啊，我啱行咗2個山。爬呢啲山之後，隻腳有冇痛啊？梗係唔會痛啦，即係咪嚇死你啊？即係呢個鞋墊真係。你話講緊佢，你睇啦，我行嚟呢度啊！呢個真係，哇！呢啲山好難行㗎喎，梗係啦。行完之後隻腳都冇酸軟啊！我就話聽你下邊見到都驚。你話一聽，你行嚟呢度啦。係啊，呢好得嘅。見到一嚿嘢嘅，我驚嘅，但係我因為知自己着咗鞋墊咧，我就唔驚啦。係，如果俾我咧，好有力啊！俾我平時我唔會行上，我寧願唔行，我到呢度咪算咯。係，我唔行上去。頸嗰度啊，完咗。我教你係擺咗鞋墊度啫嘛。同埋夜晚擺咗咧，係啊，會出汗嘅。係，佢會出汗。同埋頸都會發熱嘅。因為佢係喐緊你嗰啲經絡啦。呢度已經扁咗落嚟。但係咧，我呢度又扁咗。即係教人個方法咧，就係用嗰啲箍頭咧毛巾去箍。係，箍頭毛巾。係啦。咁我箍落去，因為軟熟噶嘛，就擠個鞋墊落去，又唔會緊，乜都唔會。啊，呢個真係好。即係棉嗰啲啊，係厚身嗰啲，即係買厚身嗰啲咯。哦，呢個鞋墊其實嗰陣時我點解係緊要介紹俾你？靚咗，你唔知有冇覺得呢度跌咗上去啊？係啊。我嗰日見你都係甩咗跌落嚟嘅，一頭跌咗上去，好多人反應俾我聽啊。但好明顯，我呢個明明尖㗎嘛，而家尖不甩㗎嘛，係啊。而家變咗圓咗。你用到1個月都未到。應該冇係啊，3個幾星期。唔係，因為點解最明顯咧？哎呀，你先生有咩事？你講下你先生着咗鞋墊，咪成個樣好發光咁咯，即係好似發光，真㗎，後生 shining 嘅感覺。係啊，有陣時我佢咪中意踢波，個樣似發光，真係睇到佢發光。係啊，人哋話佢後生咗啊，一陣間就後生咗。睇下會㗎。咁啊，點解嗱，跟住你介紹俾你嘅嗰個唔係，我一定要唔係始終俾佢，你俾佢感受下。係啦，俾佢感受下，因為佢踩喺上面太舒服啊，太舒服啦。喂，大佬，我哋好難做，太過有緣分嚟。我哋行條罅㗎個山，哇！呢啲山真係，呢啲山真係，所以有啲人話你着咗我啲鞋墊，你爬咩山？你知唔知我哋喺條罅再行翻落去啊？明啦，翻到你隻腳有冇行呢先啲山啊？酒店？梗冇啦，乜都冇咗。我仲要咧坐第一個巴士，因為40幾人，我坐第一個位。你知唔知我隻腳有幾窄咧？係啊，我都冇事喎。即係有啲咪坐飛機咧，佢帶住佢咧落機一啲都冇麻痹，13個鐘頭坐喺美國。係啦，唔係你飛機都可以企身，我架車唔能夠起身，屈住喺嗰度嘅。係啦，即係我坐一。佢通咗微循環啊，知唔知？打通微循環。真係好。哇！呢個機呢個鞋墊真係咪真係好介紹啊？盧醫師介紹俾你。係啊。啊，真係好開心。唔使做咁多嘢，仲要我喺度撞到盧醫師啊！阿盧醫師耷低頭啊，後邊叫我，真係幾搞。哇！街度撞到啊 Connie 啊，沙田啊，太開心啦，靚女嚟㗎。因為我哋琴日咧喺湖南咧啱翻嚟，我行咗2座山，係着咗個鞋墊。阿盧醫師影咗啊，見到座山唔敢行上去嘅。係。咁頭先我啱啱去完喪禮，就要跑去咧，嗰個車，我係彈喎，覺得自己好快如飛。係啊，唔使吸氣啊，平時。因為好多人都話啦，佢追巴士都追到，有啲追唔到巴士。同埋我坐旅遊車咧係坐第一㗎，會一定要屈住隻腳，同埋唔可以無啦起身。係。
係冇事咯。係啊，即係屈完之後隻腳都冇痹啊，係啊，啲人話冇行山要唞，我都冇唞，係我都冇攰。太辛苦。嗱呢個係阿 Connie 捉住我訪問，係啊，佢話一定要話俾我聽個鞋墊嘅好處，就好似打通咗任督二脈。你好啊，你好。就轉㗎啦。係啊，誒你知唔知啊？唔係你講呢個説話係你睇到定係你感受到啊？我感受到咯。你知唔知呢隻咧？我哋攞咗一個能量公司啊，佢有架機28萬嘅，擺上去咧就見到咁樣行緊㗎個能量。仲要咧，之後咧，佢自己感受到。俾一份我媽咧，我媽咧直情話佢24小時放屁。放到黐線，放屁啊！係啊，肯定啲腸胃有事嘅。係啊，好正啦！咁佢以後唔會嘰哩咕嚕，唔會肚脹噶咯。係啊，大便暢順。哇！你感受到啲能量，我都感受到㗎。我都係咁樣感受㗎。不斷，你而家都係覺㗎，就不斷啲能量上升咁。我而家擺咗一個喺個肚度。哎呀，我又係，我一個喺個肚度，一個喺背脊度。我前後都箍住㗎。之後咧就呢啲膊頭好犀利啊！佢係啊，哎呀，啲好多都咁樣㗎。佢啊，上次有一個話，老醫師，你啲鞋墊幫我打通咗任督二脈嘅感覺。係啊，佢係做咗測試㗎，1秒鐘釋放幾萬次嘅震動。我以為1分鐘過1秒鐘啊，盧醫師咁嚟講。佢話佢個肚喺度轉。係啊，即係啲嘰哩咕嚕啊，啲能量啊，啲氣啊。佢話擺落個頭度個肚轉啊。係，有啲人擺喺頭嗰度咧，係後邊嗰度會喐動嘅，即係嗰啲氣啊，即係佢嗰啲能量波啊，經絡係咁幫你打通。咁係咪咁樣？隻腳又好有力嘅喎，係啦。係輕咗好多。啊，個個都係咁樣講。隻腳好輕嘅，行路快咗。哦，即係有啲人咧，以前話佢見到啲坑咧，佢唔敢跳過去嘅，而家把聲就可以跳到過去，好明顯嘅。話你企極咧，你都唔會攰嘅。你喺地鐵站唔會想同人爭位㗎啦。咁會唔會後生啲嘅？一定會啊！經絡一通咧，成個人咧係氣息都唔同咗噶。佢啲氣血上咗去啊！我係咧星期六着㗎嘛，咁星期日我見一個咧，我未見過佢半年嘅一個人，佢就講過：你做緊咩嚟？我話冇喎。佢話你一條做嘅嘢，我話冇啊。面色好咗，氣色好咗。佢話：你做緊咩嚟？咁後生咗靚咗嘅。着咗個大字啫，着咗大字啫，係啦，笑死我。